之旅。係咧，天有不測之風雲啊！我唔記得打咗大簽通行證，搞到我要辦一張臨時嘅出境證。隨後立即到達目的地附近，進入南鑼鼓巷。得未？等等先，你快啲，你再試多次。你都未，你要先聞一聞先，你聞下先，有味咩？你要配呢個食先得㗎，快啲試下。每次去北京必食冰糖葫蘆，呢上面啊，我錄像其實，哦，錄緊係啊，OK。我哋咧就唔知道原來要預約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冇得翻去啦。碰咗個壁，點碰嘅？冇。開心。我哋心態好好啊！我自在打發下時間嘅啫。而家係凌晨1點半啦，我哋終於登機啦。呢個表情嚟喎。好啦，我哋終於都到咗啦，10點半啦，咁我哋7點半落機咧，就終於開始我哋嘅行程啦。媽勁開心啦，佢即係見到一啲街好靚，佢就即刻衝過去影相。我哋買到呢個網紅嘅美食啊，終於喺間鋪仔度揾到啦。想講一個包好硬，好食，食得開心啊！開心，好啊，真係好食。佢啲皮咧係酥酥脆脆好硬噶啦，跟住個魷魚係軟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太陽門廣場啦。你做咩無端端？做咩無端端推人哋架車？有阿媽影到停唔到，我叫唔好阻止佢喎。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喺度坐低啦，終於可以食晚飯啦。都有啲唔知乜嘢啦，好奇怪嘅醬。